點啊，電油佬？揾你咯，揾我做咩啊？梗係去啲又多人又好玩嘅地方。飲杯，飲晒佢。飲杯。咁多啲。你咁好死叫我出嚟，你唔係嬲我唔係你油站入油嘅咩？冇，為嬲你叫啲人唔好嚟我度入油啊！唉，咁你油站啲油係貴賓啊嘛，咁我啲油係靚啲啊嘛。你唔係叫我出嚟講啲咁嘅嘢嘛？唔係，估唔到你幾日衰人就記得噶喎。你唔係要我試俾你睇係嘛？試俾你睇下。我係想講你前幾晚典型 GTR 嗰單嘢啊。嗰個唔係我嚟㗎，我冇上秋名山送貨好耐啦。咁呢幾年我見鬼啊！嗰個係拓海嘅衰仔啊！落海5年前有一晚，我係痔瘡發啊！哇，痛到我咧幾咁大粒擠出嚟，頂你個肺啊！咁我咪叫衰仔，整我1晚半晚咯。佢嗰時中意啫喎。驚咩啊？秋名山朝頭早4點幾鐘，真係黑麻麻，鬼影都冇。